花豆，酷酷啊！酷酷係咪酷酷啊？係啦，第一次咧衛冕成功喎。犀利啊！咁我哋即刻準備我哋頒獎。有冇睇好嘛？成功先啦！又嚟打關鬥。開心咁樣試贏咗嚇。我哋要講下感想先。好多謝學校俾呢個機會俾我哋參加啦。好開心啊！自己啦，你真係我哋學到啦，第一樣嘢沒有團結就冇意義。你講多次，望住個鏡頭。哇！團結就跳舞啊！嗰陣你係咪跳舞啊？點樣跳舞啊？我哋贏同輸咧都好團結嘅，咁啊兩邊都係認識嘅朋友啦。呢邊咧亦都有同學仔身講。咪打關鬥先啦！現場所有參賽者都可以得到打關鬥啊！包包嘅藝術用品一份，精美故事書一本，同埋精美禮包。比賽後選出你嘅光。我知俾錢你，再嚟講，呢度啊，哇再嚟講，跟住起身啦，再嚟講，係咪坐你好？你家先自己嚟，你繼續一嚟我去。點啊嘛？皇上有信心反彈。1、2、3，開。着係最難打。哇，係咪啊？你都玩真啲，好嘢，叻仔。佢仲攰咁樣，佢打到。先打關鬥啊，仲打關鬥好唔好？你睇下我啊，咪咪啊，咪咪啊！咩嚟㗎？當勞包包啊？爸爸買又買，好血！哎呀！做咩打關鬥啊？睇得啦！爸爸以前教過我哋㗎。我信呢粒，冇人拉到我。我信臨床至有效。咁都要睇住。藥箱都變成粉色啦。預約話通常下載 CS4。咩事啊？冚頭仔啦，冚頭仔啦！唔會啊！